兩篇嘅讀經再一次提醒我哋，究竟我哋喺呢個世界生活追求啲乜嘢，為咗啲乜嘢呢？今日教會慶祝聖亞大納修主教，佢亦都係聖師，佢未夠30歲已經做主教，所以佢係一個非常之聰明有才學嘅人。佢嘅聖德咧亦都非常之修德，因為佢都曾多次進入曠野去隱修。佢寫咗好多著作，呢啲著作咧都係幫助教會喺當時咧抗拒異端、亞略異端，當時係非常之緊要，不斷咁咧反對教會，反對我哋嘅信仰。所以聖人咧亦都多次咧被放逐，受咗好多嘅苦，但佢依然堅持用佢嘅書，用佢嘅宣講，用盡方法去維護教會正統嘅信仰。所以就好似今日福音中耶穌要俾啲人唔係食飽，而係使啲人能夠明白，只有佢先至可以滿足到我哋，其他啲嘢唔係緊要。所以我哋都要反省喺我哋嘅生活之中，究竟我哋每一日生活，我哋喺度追求啲乜嘢呢？